喂 Kelvin 啊，之前講過咧，而家啲錶好興同啲某啲 IP 聯乘，市面上見到比較多咧就係 Snoopy 啊、Hello Kitty 嗰啲。今日要介紹呢款 Timex 嘅，佢呢個聯乘款咧有特別少少喎，坊間冇乜見過喎。係 Monopoly 啊，大富翁啊，細個我哋第一次接受嘅財商教育同埋呢個咩元嘅元祖級嘅呢個 board game 係啦，哇勁啊！係啦，今次佢設計呢個錶咧，用翻呢個主角嚟做個錶面啊，呢個主角呢個主角啊，主角，佢叫 Mr. Monopoly 係嘛？係啊，但係好似佢舊啲歷史嘅話，佢有個名喎。係啦，就係呢 Rich Uncle Pennybags 啦，係嘛？咁咧 Pennybags 我哋顧名思義啦 ，penny 即係錢啊嘛，即係 money bags 咯。money bags 咧原來咧佢哋都係可以咧呢個 term 拎嚟咧就代表即係講緊係有錢人咁意思啦。其實呢一個 game 咧入邊都有幾多唔同嘅角色嘅。咁今次呢個錶佢喺啲唔同嘅 index 嘅位咧，都體現咗呢啲角色出嚟嘅。係，你見到有啲咩角色喺入邊咧？哇！即係考案嚟㗎啦。首先咧嗱，其實咧。大富翁呢個遊戲好有趣嘅，1935年到而家嘛，即係超過100個國家有發行嘅。咁我哋親切啲講緊香港版先啦。咁但係咧，無論邊個地方嘅版本咧，都會有呢啲元素嘅。咁我先講我細個回憶香港版，望住呢啲每一個即係1點到即係12點到11點。究竟每個咩公仔代表咩意思啦？嗱，見到好明顯上啲火車頭，有冇印象大富翁嗰啲火車站啊？梗係有啦，九龍塘啊，係啦，有4個噶嘛，你集齊4個咧，啲人踩中你個地盤咧，即係俾個樓下買路錢啊嘛，係咪啊？係個錢係零舍罰得金嘅。咁啊嗱，火車頭即係火車站啦，然後你有戒指啦，戒指係咪即係代表即係都係賺錢咋？係咪咁意思㗎？唔記得啦，我都唔記得咗啦，呢個係咪？然後咧就有啲嗱，有間屋仔啦，你買完個地可以起屋㗎嘛。係呢個後期先知，細個真係唔識。仲有大屋細屋添喎。係啦，跟住越罰越金嗰啲啦，起酒店啊仲可以。然後個問號啦，問號就係機會啦，大家知。但機會未必係好嘢嚟㗎，即係呢個大家都應該踩過嘅。我最記得就係要攞嗰啲出獄許可證。哦，係啊，哎呀，有坐監成分㗎。細個覺得好震撼㗎啦。咁咧，然後有個燈泡，一見到回憶翻就係啦。電力公司。咁你有電力，當然知有水啦，係咪？有水務局嘅，有個水喉嘅 icon 嘅係啦，要交水費啦。咁啊，跟住有個 M 字啦 ，M for 即係 Monopoly 啦。咁啊，問號又出現2次添嘅。咁同埋我見到3、4點之間咧就有 Monopoly 嗰個 logo 喺度咯。係啦，同埋咧你見到嗰支秒針咧就紅色啦，然之後支分針咧嗰個 Mr. Monopoly 咧都係揸住支 stick 嘅。係啦，又係咁樣令啦 ，Pointing Boy 係咪啦？係啦。嗱，同埋呢個錶咧，本身係一隻機械錶嚟嘅，咁用翻 Miota 嘅機芯啦。當你反轉個錶帶再睇睇咧，呢度睇到啦，係 Get $200 when you pass here。記唔記得我哋通常經過即係呢隻錶賣200蚊啊？你經過留低200蚊呢隻錶，佢仲有個字嘅 Get 200 salary。係啦，嘅，係啦，起碼佢都有啲誠意，一個錶底。都做翻呢個大富翁嘅元素，係經過起點可以攞翻啲錢啦，即係有啲幾得意啊！冇錯，除咗呢一隻嘅機械錶嘅版本之外咧，仲有呢隻石英錶版本，係得意喎！嗱，首先咧個秒針咧係一個秒針盤嚟嘅喎，咁咧即係透明嘅盤啦，咁上面有3粒嘅公仔，咁又係 Monopoly 裏面即係經典元素喎，即係我哋有個棋噶嘛，即係個棋盤度要行噶嘛，打粒色跟住行幾多步，咁個棋咧就係有3個經典嘅棋，第一個就係嗰個有錢佬頂帽啦，然後有一隻咧有隻狗仔就係 Scottish 嘅一隻呢個蘇格蘭嘅爹利係啦 Scottish Terrier 嚟嘅。咁然後咧就係一個，嗰架車啊，名貴嘅汽車係啦，我哋成日以為係 Porsche 嗰架，係啊，細個唔識分，以為啫，係啦，咁咧但係咧嗱最得意，我中意呢個錶咧，佢嗰個 dial 個顏色，一見你就諗起就係大富翁棋盤嗰個底色啦，係啦呢隻顏色，然後咧由佢12點開始數啦，順時針數咧，其實就係大富翁咧，你有冇印象啊？唔同地段一開波咧最平嘅地段咧，冇錯，係啦個顏色咧嗱，佢開頭就係紅地色啦，紅色嗰啲啦，好似係長洲環嗰啲。但係我發現我哋嘅 version 唔同，我印象中最平係長洲，係啦，長洲居民唔好打我啊，係啦，不過嗰個賓客人數多你唔買啦，咁跟住咧去到後面咧就係唔同嘅顏色轉，咁咧去到最尾最貴嘅，我考下你係咩顏色啊？藍色，我記得最貴係石澳嚟嘅。我嘅印象係山頂同埋馬己仙峽道。OK， 可能大家係啦，大家要即係留下言啦。究竟你玩嗰個 version 係乜啦？可能大家唔同年代係啦，都冇錯嘅係啦。
喂，同埋咧呢一個咧，即係大富翁呢個 Timex 嘅版本咧，都有咧 Timex 一向咧一個好即係好有特色嘅 feature 喎，就係佢 Indigo 啦，即係嗰個專利啊。係啊，專利啦！你一撳呢個咧，把的呢個位咧，佢就會有嗰個夜光嘅效果㗎啦。咁我哋睇睇個效果先。咁啊好得意啊！啲元素齊晒，啲回憶即係翻晒嚟。係啦，所以嗱，一隻機械嘅，一隻石英嘅，機械一隻有咁多回憶，唔使2000蚊。石英呢隻咧，試完之後咧，又唔使1000蚊。咁啊，當玩具我覺得都幾抵嘅。係。咁啊，大富翁嘅 fans 一個人望下啦，其實咧已經咧係大富翁已經係90週年㗎啦。係啦，哇！100週年有咩搞咧？